你連死我都冇啊！我吞咗落肚。你中意吞係嘛？我劏咗你。唔好，劏咗佢，好殘忍㗎，燒咗佢。你仆街咁殘忍，跟住第三隻冇屎忽啊！你顧下你條命仲好啦。你成日揾啲假稱嚟嚇我，以後就係你最後嘅一啖氣啦！我燒死你！咪啊！行開，放低佢，收埋佢啦！你啲流嘢嚇我唔到。快啲救人啊！好嘢喎，夠膽入我屋開槍添！田先生，而家人贓並獲，你乖乖地跟我哋翻去吧啦。人贓並獲，證據咧？師姐啊，你可以喺我肚入邊啊！我知，同我劏咗佢。即刻放低支槍，唔係我就劏咗佢。你唔好送佢啊！嗰啲人信唔過噶，唔好啊！仲唔放低支槍？放啦嘛！冇子彈啊！山大閘！我睇你哋啲皇家女警點樣威法！喐佢！你冇事啊嘛？呢啲只不過係炮灰嚟啫，不過仲有兩條癲狗喺後邊啊！點解啲女人咁多嘢講㗎？唔係咁，女人又點會叫做八婆咧？
你知唔知道啊？係男人啊，都係我哋啲八婆生嘅。你咁多嘢講，等我割咗你條脷出嚟。哦，出刀仔添噃，癲狗症發作啦，你要小心啲啊！對付你啲女人，我使乜用刀啊？你唔用刀掂唔掂㗎？同啲女人講咁多係冇用嘅，佢哋係要打嘅。喐佢啦！你準備好未啊？我早就準備好啦。你而家掹刀仲嚟得切㗎？哦，對唔住，我唔係有意嘅。我都講聲對唔住，我係有意嘅。我把刀利唔利啊吓？你始終都掹刀啦。如果唔係咁，我點做反派啊？你見你老細行行啊！唔好喐！咪亂嚟啊！問我劏咗佢㗎！阿生你痛，你冇事啊嘛？咪講咁多，你上嚟我就放咗佢。唔好信佢講啊，佢信唔過㗎。你唔好傷我佢啊！我劏你個師弟㗎咋，頭先我呃你㗎咋，有虛人仲喺度咧。子立超，你唔好上嚟啊！嗱，虛人喺度啦。生你痛，你冇事啊嘛你？冇喐啊！唔好埋嚟啊！唔好亂嚟啊！嗰啲裝係假㗎。哎呀！你要緊做乜嘢啊？屈親啊！屈親就唔好執你啦！我要揾翻支真槍啊！你真槍好假槍好啦！你咪做啊！唔好再亂嚟啊！唔好埋嚟，咪喐啊！全部冇喐！啊！放低支槍，老細。